不如我哋俾啲掌聲歡迎佢哋先。多謝吳主任嘅。咁呢個落嚟時間係6點班嘅班表演㗎啦，唔該晒。阿林嘉柔可以開始啦，唔該。都好認真喎，有晒字幕係咪啊？頭先我玩劇精唔精彩啊？精彩，我哋俾啲掌聲6 B 嘅同學喺度啊！因為我見到咧，佢哋其實為咗呢個玩劇咧，佢哋都籌備咗好耐喎嚇。又咧頭先咧，佢哋頭先未誤會之前咧，其實佢哋都匿埋咧喺度
時都有嘅。